会，哎呀，唔好意思啊 ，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系我楠楠啦，咁系啦，咁我今日咧就想介绍下我自制嘅香水喎，咁系啦，第一支就系蓝色，蓝色就系薄荷味，因为我自己整噶嘛，咁我用就玻璃樽啦，咁你打开个盖，搵个鼻索埋佢呢个位左右咧，咁咧就可以闻到好大阵香薄荷味，咁你咧就会突然之间觉得好 fresh 噶啦。系啦，系啦，第二支颜色咧就系呢支白色，咁咧呢支白色我研究咗好耐嘅，咁系啦，一样啦，都系咁样啦。咁呢一个咧就系好香，但系我又唔知咩味喎，等我谂下先啊。我记得菊花味啊，即系饮菊花茶嗰啲味咧系好香，超香咯，我觉得。好啦，然之后咧我就介绍橙色啦，橙色系啦，大家其实咧呢支系橙色嚟嘅，但系你会见到，因为橙色可能我捞得唔匀称啊，咁下面就可能会有少少沉积物啦，咁有嘅时候点算啊？嗱，咁样夹，即系咁样夹住佢，然之后系咁喺度搓，好似搓奶粉咁样搓。現在搓完之後就變成正橙色的了，就漂亮了，是啦，那讓我聞一下這支味，是啊，這支是薰衣是不是呢橙味，真的橙味來的，是啦，這支是真的橙味來的。然後呢黃色啦，黃色它就很特別的，那它那些即係頭先嗰啲沉積物咧，佢嗰啲沉積物係喺上邊嘅，係變咗浮積物咯，係啦呢啲。然之後一同嘅方法啦，夾住佢搓完之後咧，哎呀，後面仲有少少，搓完之後變翻黃色噶啦，其實係黃色嚟噶，但係可能同影出嚟可能影唔到咯，係啦，我用個白色出嚟比較下啦，係啊，呢個係黃色嚟嘅，黃色嚟嘅。好啦，然之後，呢個係最香嘅薰衣草味，雖然我都唔知點解我會黃色變咗薰衣草味咯，好奇怪，係啦。咁咧，我今集咧就介紹咗四支香水，四隻唔同顏色嘅香水。咁係啦，呢四隻香水咧其實真係好香，好香嘅。雖然入邊含少量嘅番鹼啦，即係頭先嗰啲沉積物咧，其實係番鹼嚟嘅，因為我用佢嚟做底色嚟撈靚啲隻色啊。係啦，所以我撈得最勻純嗰支咧係橙色咯，因為我係用咗好多白色做底色，所以先顯到個橙色出嚟嘅啫。如果唔係，其實你見到佢係黃色同黃色冇乜分別嘅，即係其實死好重事啫，係啦，同黃色係好淺，係變咗深黃色少少嘅顏色咯，但係就唔會係呢只橙色咯。咁我仲研究緊點樣整其他顏色啦，係啦。咁如果你中意我呢段片嘅咧，就撳 like。如果同埋訂閱埋我啦，咁係啦。咁呢段片就係咁多啦，下集見啦，拜拜。